好，咁嚟到 Book 2 Chapter 7第20題啦。咁要話俾你知咧，我哋有幅嘅 FT 圖啦。咁呢啲圖咧記得啦，其實我哋要背熟咧佢嘅一啲關係嘅。譬如你見到呢幅圖，你應該要知道㗎啦。佢個 area 咧其實就係個 change in momentum。就係個動量改變，咁呢啲嘢其實基本上你係要記熟嘅。咁如果你唔記熟呢一堆嘢嘅話，你話要即場去 derive，你話係咪唔得呢？唔係，咁不過你需要有強嘅數學能力。咁如果你話啦，自問自己數學能力都唔係話真係咁強嘅時候啦，咁背熟佢對你一定係有幫助㗎。咁所以啦，既然我知道呢個其實就係個動量嘅改變，咁今次我話俾你知，我呢個3kg嘅嘢擺喺平地，起初係唔喐嘅，起初為靜止。好啦，咁然之後啦，揾個力去拱佢，咁啊個變化就係咁樣啦。咁我問你啦，究竟 t 等於3嘅時候呢個速率係幾多？好啊，咁我點樣去處理啊？咁其實我哋知道咗呢個講緊嘅就係個 change in momentum，係個動量改變。咁所以啦，即係咩意思啊？即係話今次我嘅 area 就會等於翻我嘅 mv 減 mu，呢個就係當 t 等於3嘅時候，呢個就係 t 等於0嘅時候。咁個 area 點揾啊？就係底乘高除2咯。咁所以3乘10除2，咁3乘10除2嘅時候，我哋揾得到，其實佢就會係3乘10除2等於翻3乘以 v，因為佢喺3秒嘅時候嗰個係我唔知係幾多㗎。好啦，再乘翻減翻呢個3乘以0，因為一開始嘅時候咧，佢咧嘅 initial 嘅速度嘅 speed 咧就係0嚟㗎。initially 咧係靜止嘅，咁所以啦呢個位嘅時候啦，就會揾到個 v 等於翻咧我哋10除2，即係5個 ms-1，咁個答案好輕鬆地會揾到係 B boy 㗎啦。